嘅女子組冠軍，應該係16，佢喺2024年嘅女子青少年組冠軍，佢做過嘅最快時間喺賽道時間係2小時25分。第二位精英選手介紹嘅就係 Yuki 胡玉琪，佢係17歲嘅，佢係16，成績就係吳祖欣，佢係去年16女子冠軍，佢嘅時間係2小時08分。咁仲有2位嘅賽事紀錄保持者，咁分別係男子同埋女子。女子嘅時間，女子嘅紀錄保持者係。仲有賽事，距離賽事起步仲有最後10秒，留意倒數啦！你見點解佢會倒數啊？10、9、8、7、6、5、4、3、2、1。水準。阿健啊？女咩？佢唔俾啊佢啊！哦，佢報咗名但唔俾啊！好，最後都唔俾。好，做得好啊！我哋個媽咪。唔係啊，教練啊！哦，你港隊教練唔俾。哦，唔批咁長嗰啲。哦，明啦，加油啊！加油！其他嘅，停一陣先。好。跟喺邊？加油啊！加油！你今晚仲要繼續喎係嘛？係。辛苦？唔辛苦，自己攞嚟㗎嘛。唔得嘅，輕鬆啊！哇！阿安哥佢淨係玩45啊？淨係16咋？佢喺前面啊？係咩？佢16咋？費事取咁盡。我以為佢玩2日。下個禮拜同小雲濟州啊嘛。哦，犀利啊！加油！快啲啦你！到頂啦就嚟。OK。子晴加油啊！係啦係啦，第一座山啫。
你等人啊？等阿 Horace 啊？冇水？冇水啊？加油啊！好啦，深山頂落山嚟啦，好靚嘅景。咦？呢度有個水樽喎。喂，下先點用嘅？攞得一個硬水樽。好啊好啊，塞到好密啊！喂，你又做乜嘢啊？唔該，唔好意思，加油啦！休息緊。休息完好閒啊！你阿媽等緊你㗎。洋洋跑咗好前啊！後邊子成 ，Phoebe， 再前面係洋洋。得意啊隻牛！加油！跟住洋洋先。洋洋，有人追你啊！我追你啊！即刻跑！包括林林媽都係你後邊。樂兒，哇！追到你咯喎，仲好意思你，仲喺度以前慢慢行。因為佢啲全部都喺後面，我停喺後面。落草山。出放影啊！出放啦，出放啦！
油啦！林林咧林林， ？OK， 好加油啊！加油加油！要水加油加油片啊水嘅水嘅。水定可樂？水唔要水？你要唔要可樂？水。BB，安娜，唔該，辛苦你。好啊，加油啊！你記住個波小樂兒佢喺後邊。小樂兒喺後邊啊！點會咁正嘅可樂？樂兒，係樂兒。林林啊！唔該你啊，有冇嘢要？要啲啦，唔該晒。好勁啊！哇，好極速啊！進入咗石屎路，即係仲有6K 度衝終點，5K 7K 度呢度。石屎路上車2K，衝落嚟5K。我頂2K，再上去。冇咗林林幫我拍片，唉，好慘啊！林林又唔喺終點。攞獎啦！快啲啦！頂埋佢啦！就係衝落去啦！係啊，1K 到嘅啫，斜路1K。我今晚仲玩。頭10名嘅女子全部而家站喺我哋嘅報警板前，影張團體照啦。表現得好輕鬆嘅。今晚見啦，恭喜晒！落去搭車，跟住唔好意思，去學琴，跟住就休息下之後就今晚搭45，今晚。大家好，搭45啊！而家又去比賽啦，今朝跑完例16，係 Ramsey， 而家仲有半個鐘起步。我問咗錢，急半夜。黑啊！我冇開燈啊！有。開咗燈咯，開燈。去起步。係
係冇錯。OK 啦。喂，thank you。高低少少，跟住然之後喺後面遮住翻落去先。阿姐。Party， 咁希望大家今晚都玩得開心啲啦。Ladies and gentlemen, boys and girls, welcome to Dark 45. This is the annual key landmark event organized by the Pete Hunter. We've organized this race as the first night race in Hong Kong after summer. And we hope you enjoy the night as you walk up the light strings up to our starting point. You can see the romantic and the energetic atmosphere. Hopefully tonight you have a great time racing under the starlight and the moon and enjoy the trail at Mackley Hills. 天色好靚，我諗係搞咗咁多屆咧，今晚嘅天色算係最靚。啱啱打卡影相嘅時候大家都好高興啊，影到個月亮。希望大家今日跑呢場山賽之餘，都可以感受，可以係享受下呢一個夜晚。有心情嘅時候咧，就欣賞下呢一個咁靚嘅月色啦。咁啊，今日嘅天氣大致即係現時就係好好，今朝都搞呢16都係非常之順利啦。咁但係今晚咧有機會有雨嘅，所以都提大家咧啲指定裝備要帶啦，同埋係保暖嘅裝備啊、防水嘅裝備咧都係有機會會用得上嘅喎。咁亦都係多謝大家嘅支持啦，每年得45都好受歡迎嘅。咁我哋亦都會有唔同嘅跑會啊、團體係會派代表出嚟。啱啱就係見到大家一齊咧，不如帶住頭燈又搖下左搖下右，或者舉起呢個頭燈搖下左搖下右揮手啊，或者搖頭啊左右。呢個角度望真係好靚。係啊。終點見，聽朝見。咩你？好準喎！係啊，上年12點㗎，唔係啊，上年係㗎。而家跑咗，而家行咗1K，唔係跑咗1K，仲有44K 啊！繼續努力，影唔到嘢啦，太黑。突然落大雨啊！唉，點解成隻鞋濕？2K 就落大雨。我咁大就得啦。
呢啲魚涼爽魚嚟嘅。好，加油加油！灣曲山都影唔到，呢度好大霧。企灣曲山，好大風。好大霧啊！而家哇！隊長啊，唔見啊！前面啊！斟水斟水。風雨道，風雨道，風雨道，呢啲。第一個支點啊！前面加水，左邊有你隻。呢點啊？的士啊！勁啊！有冇斟？係啊。要唔要斟水？邊個斟水？要乜嘢？水。係呢個。要啦，係。唔該。嗱，呢度。喂，hello，你俾我啦，哇，開心啊，成班一齊。好，thank you。滿晒。仲要補水？呢個的士水係咪？食西瓜。我想要大嚿，唔該。你睇得唔得 ？OK， 唔該晒。你今日會嘔啊？係啊，我天光好快啊！但係你唔好跟住傾湯啊！我諗住跟住就傾湯好快，我諗住當你即係唔好當跟傾湯。好 ，thank you。有啲咩想食啊？你食多啦，你又唔出嚟又。帶翻呢度。我有咁多。係啊。你有冇？Hello， 哇！你跟到嚟啊？咁快嘅？唔係快啊，好慢啊已經。唔該。好啦。我應該下半段都慢。要可樂，做乜要可樂？咁算啦，走啦。睇先，喺個窿嗰度。走啦，走啦。耶！到咗飛鵝山，衝落去，你就住啲腳趾搖到。
啊，睇幾多去廁所，我都急要去廁所先，洗一洗面，攰死。問佢哋見唔見到你？都係30K。你屙尿唔使跟我哋上嚟喎，呢個唔係跟開嚟上嚟。屙尿嘅啫。呢度屙尿嘅。呢度唔屙冇地方屙啦。係咯。靚次啊！快上去。好上去獅子亭上，嗰個獅子亭。This way, go up. Because you don't throw trash like this. No, of course. No. Okay. I don't know. You know, sometimes people. À, 攞個鋪出嚟先。好擔啦，你怕啊！佢吹雞唔出唔嚟咩？馬炳強，經常係高速婆婆。可樂。我唔夠佢快。可樂，跟住揾佢加錢啊！好啊，好啊。啲台貓，高速婆婆嚟㗎呢個。睇下啲人冇睇好。放低紙鋪先。哇！就你屙到係咪㗎？點做啊？冇細包喎。哇！你成日都咁鬼快嘅。行嘅啫喎。我勁得你啦，前面。好啊，自溝啊，自溝啊。可樂。你肚痛仲食西瓜？諗住快啲屙大麻。佢有呢個喎。咪你一路行一路行。可樂試我哋嘅。加油！呢個水同埋電解。加油！帶翻手斟水。要。帶翻斟水，斟電解。電解。電解嘛？係。好。三電解。唔該。OK，隨便。要咩呢個電解？電解。好，我完全唔都係酒嚟。我會冷急都完全唔都係酒嚟嘅酒。普通冷係差唔多啦。唔該曬。OK，好。咁大晒幫你啊！嗰啲溝啊，可嚟嘅喎，頭先你底嗰度。緊要啦，我都溝咗啦，想俾你入邊一路睇一路賴屎啊嘛。唔係，其實你橫掂都係，其實你唔使，你都會嚟一路攞。誒，都得喎。所以我諗住俾我咁樣，咁樣我哋冇考過啊。唔使特別攞。係啊，等你斟水斟電解。係咪？好快啫你。唔快啊！水咯。呢個。呢個應該零公嚟。有冇咁樣？係啊，咁啊啫，咁大啦。開晒走啦！好，加油啊！最緊要都係最緊要。熱風機，完全就得啦，20幾。
好，而家幾點啊？5點啊，6點趕唔趕得切啊？6、7、8點趕唔趕得切去爭草帽起點？唉，1個鐘都唔得。唉，好啦，冇辦法啊，好攰啊！大埔到啦而家，都係天光，5點鐘。閃閃下，而家差唔多針草帽起點，好攰。6點鐘就係去到起點，今朝嗰度又重複一次，慢慢行啊，9個幾鐘。搞唔掂，好攰。睇下先，冇乜人前面，啱啱就係天光，天光再影下。我哋好開心㗎。幾個鐘頭同點走啫？人哋可能已經喺終點度啦。好啊！飲啲水。來，天光啦，天光啦，醒神醒神，瞓醒瞓醒。哇，到咗頂，好攰啊！啊，攰死啦！落去啦，又好大霧。大霧啊！好攰啊！10個鐘都似啊！好攰啊！阿爸又喺呢度嘅，飲啊！好攰啊！生意水喺度。菠蘿蕉你食唔食得？好啊！加油嘅！加嘢先啦，唞下先啦。嚟啊！跑！收工我真係唔得，你又未收得，我覺得喺個出邊嗰個杯，唔該。你啲咩？好啦，好啦，唔該晒，好。拜。得啦，飲住先，口氣。我哋後邊咯，後邊嗰度咯。我哋好攰啊！點算啊？
就到啦，上到石屎路就到㗎啦。好攰啊！食啲嘢啊！食啲嘢。飲啦，食多啲嘢。唔使啦，攞啦攞。唔使我攞下先。上去，搞掂㗎啦。啊有啊 ，Grand Sam 啊！終於完啦，傾晒落去，突然間見啊，好攰啊，唔想講嘢。突然間見，我揸住衝落去先。好大霧呢度，好大霧，屋頂都見唔到啊！多謝鐘 Sir。嚟等張相，好。影張相。